跟住落嚟要講嘅嘢咧，叫 glass prism 棱鏡啊，咁同埋呢個 dispersion 即係擴散嘅意思。dispersion glass prism 咧，其實只不過係話俾你知，一隻光咧可以折射落一個三棱鏡度，跟住咧佢再折射翻出嚟啦。dispersion 咧就係講緊一樣嘢，我哋咧一撮光啊 light wave 入邊咧係有紅橙黃綠青藍紫噶嘛，你讀個 light wave 你就明噶啦。咁啊，紅橙黃綠青藍紫入邊咧，其實大家個 extent of reflection 咧，對於喺呢個 glass 入邊咧係有唔同嘅。咁我哋再講啊。咁咧，首先你要明白，正如有 lateral displacement 一樣 ，glass prism 我哋會有興趣一樣嘢，叫做 angle of deviation 啊。deviation 就係講緊咧，簡單啲講啊，就係講緊你個 incident ray 同埋個 emerging ray 咧，如果佢哋畫一條夾角啊 ，incident ray、emerging ray 呢個角度係幾多？純粹就係知呢樣嘢啫。OK， 明咗呢樣嘢嘅時候咧，計點樣計啊？唔多講啦，但係我想俾你知一樣嘢，就係啊，如果我將個媒介換咗做一啲折射率更高嘅媒介，例如鑽石，假設呢個係玻璃啊，我換咗做一個鑽石，個 deviation 應該係會更大嘅。所以咧，呢個係睇緊啲咩啊？係睇緊個折射率嘅 difference between two medium。OK， 你可以自己揾張數學紙自己去計，但係我知大家都唔會有時間計嘅時候呢，我想俾個結論你。如果唔係，你又試下 trying to find 啲，你一揾到嘅話呢，你又好成功噶啦。OK， 呢度唔難明啦，因為其實你明咗折射嘅時候，我都唔想多講咩 bend toward normal、bend away from normal 啦，冇咩意思。咁我哋跟住其實落去，只不過係講 dispersion 一樣嘢。頭先我講過啦 ，white colour 其實講緊就係喺你光譜入視光譜 visual light 入邊 violet 去到 red 咁多顏色，噔噔噔噔噔噔噔咁樣，紅橙黃綠青藍靛紅橙黃綠藍靛紫啊。咁咧，我講過 light wave 係好特別嘅，佢喺折射呢一家嘢。佢嘅折射嘅速度咧，同埋佢，因為佢個 frequency 係永遠唔會變啊嘛，而佢折射會改變嘅嘢，正正就係佢嘅速度。而因為 phi 又等於 f lambda 嘅時候，如果 frequency 係唔變嘅時候，你 speed 下降，個 wavelength 自然要下降啦。咁咧，你又會問我咯，哎呀〜咁啲 refractive index for 啲 light 咪同 water 啊嗰啲好唔同咯。都可以咁講㗎，因為 general Snell's law 其實係用喺啲 water wave 度，但係佢部分嘅 law 又可以用喺呢個 light wave 嗰度。咁簡單啲啊，咩1.33、1.5咧，就1.33 water wave 佢唔適用會喺呢個refractive index for light wave 咁嘅情況嘅，或者你大概理解到就係話佢哋視光譜入邊咧，呢啲 light 對 refraction 嘅 sensitivity 啊係有個差距喺度。首先你要接受到一個定律就係紫色，即係呢個 wavelength 越低嘅 wave，佢嘅折射率係會高啲嘅。高過一個紅色 ，OK？ 當你明咗呢樣嘢嘅時候呢，你要接受到嘅嘢就係話 wavelength 唔同，折射率自然有唔同 under 同一個媒介。明到呢樣嘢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落去睇呢幅圖。呢幅圖完全解釋咗dispersion 可以出嚟嘅效果。呢幅圖當然有啲誇張啦，但係如果我哋去細睇一啲 simulation 嘅時候，其實係非常之明顯，我哋係會見到呢，佢係有個差距喺呢度。
dispersion 就係一樣咁簡單嘅嘢嘅啫。咁當你明，通常最多問嘅嘢就係話出嚟嗰兩條 ray 啊，到底邊條係紫色，邊條係紅色啊？咁呢，通常啊睇下你知唔知乜嘢叫 bend away 啊 toward normal 啦，同埋就係個 reflection 方向 reflection 啦，即係有時啲人可能將呢一條同呢一條調轉咗咁樣啊嘛，就係咁嘅意思啫。咁你如果明咩係 glass prism 同埋 dispersion， 恭喜你又完成咗一大個 milestone 啦。跟住我哋落去剩低個3節呢，好快嘅啫，講全內反射，繼續落。